撚跑，冇撚跑喎，冇撚跑喎，呢個係冇撚跑嘅。我懷疑佢呢就係呢個報警嚟嘅，係報警嚟啊！冇撚跑㗎啦，呢個啊，我馬路仔，呢個冇嘅呢個，呢個冇撚跑嘅。你係咪想知？我想知。你過嚟。我想知。你俾個身份證我睇。嗱，出嚟。你入嚟啊！我真係想俾你睇嘅。你入嚟，我俾你睇。我就聽就公佈嘢。O K， 你入嚟，我俾你睇。啊，你入嚟啊！入嚟啊！是嘅，應該就。你入嚟啊！入嚟，我俾你睇。你俾個身份證我。你咪擺出嚟咯！你幫我睇先。我而家運用警例，我就要 show 俾你睇。我係差人，你入嚟，我個身份證入嚟。咁你就唔好喺度做。你知下你嘅自己嘅言行，我話俾你聽。在場嘅市民唔好喺度聚集啊！呢度係行人路嚟嘅，警方喺度係確保公眾安全。咁大家如果係呢就繼續行，我哋冇俾你行嘅。記者唔行，俾條路佢哋。係啦，冇問題嘅，大家唔好挑釁。唔好挑釁警方喺度係維護公眾安全嘅啫，維護公眾安全。另外提醒你，維園嘅集會係非法嘅，希望你哋唔好犯法。警務處長較早前已經根據公安條例，已經係禁止咗呢一個集會嘅進行㗎啦。而上訴委員會係冇推翻呢個決定嘅。我再次提醒在場嘅所有人，維園嘅集會係一個非法嘅集會嚟嘅，無論係集會定遊行，你都係需要根據即係公安條例245係通知警務處處長嘅，而警務處處長已經反對嘅集會係唔可以進行。你哋如果參加係犯法嘅，犯法係會俾人拉，係會觸犯法例，係需要負上刑事嘅責任。希望在場嘅所有人士會明白呢一樣嘢。請你哋盡快離開呢一個位置，盡快離開。